飛走咗一隻㗎啦，帶走咗。阿媽而家又飛返嚟，吹佢啦。呢個仲有一隻喺側邊啊，又係唔肯走啊，驚啊嗰隻，而家想吹佢啊而家，我而家吹佢哋，呢隻肯爬上去啦呢隻，肯吹佢啦，爬上去啦。吹埋嗰啲細啊，吹埋喺個巢嗰度嗰隻，而家就爭喺個巢嗰度嗰最細嗰隻咋。逼緊佢走啊佢，有一隻飛走咗，有一隻喺樹枝，有一隻喺側邊個棚嗰度，有一隻已經飛走咗㗎啦。而家爭呢3隻，就啱啱 sense 到我啊！我頭先撲咗落個窗度啊，撲咗落。而家係呢隻仲唔肯出嚟咋，係呢隻，又撲落個窗度。媽媽係咁飛嚟飛去叫佢，死都唔肯出啊！呢隻太細啦。隻阿媽喺個窗嗰度猛喺度，好似想警告我咁啊！好細個你仲縮返喺個巢度啊！另外隻已經喺上邊㗎啦。呢隻啊喺側邊，阿爸阿媽兩隻返晒嚟啦。兩隻返晒嚟，係咁叫佢哋走啦。
咁啊，高難度動作。而家係咁吹上邊嗰隻啊，唔肯飛啊！上邊嗰隻，側邊嗰隻又唔肯飛啊！啄佢啊！好搞笑啊！細佬去啄佢，叫佢飛啊！可能又去捉雀蟲咧，翻嚟引佢哋啊！頭先捉咗一隻㗎啦，頭先。原來頭先冇錄到㗎，撞鬼喎！頭先一路都冇錄到，撞鬼咯〜